係，大家好啊，我係阿 Ken 啊，咁啊今日帶你去睇咩呢？就係油塘半山朗寓啦，正打得火熱嘅新樓盤啊！咁我哋而家過去入去望下。咁我哋而家咧上到嚟呢個730尺嘅單位3房套房連工人套房嘅間隔，咁啊嚟到呢度咧就係客飯廳嘅位置啦。咁啊長方形，空間感都好大嘅。咁啊樓底都好高㗎。咁我哋而家再睇下其他地方。好，咁我哋嚟到呢度廚房啦，咁啊都係正常嘅一個 L 型嘅設計，咁啊發展商就送埋煤氣爐啊、蒸焗爐啊、抽油煙機啊同埋雪櫃。咁廚房入邊咧仲有個工人套房啦，咁入邊有個分體式冷氣機嘅。好，呢度第一間睡房啦，咁視野都好廣闊㗎。跟住第二間嘅睡房同頭先第一間都好相似㗎，佢視野都一樣咁廣闊，空間感都好大嘅。係嚟到呢度咧，就係一個主人嘅套房啦。咁佢呢度咧有個 L 型嘅廣角窗，咁啊視野都好廣闊嘅。咁啊透光度都亦都好高，因為望住嘅山景關係啦，同埋有少少嘅海景，所以佢嘅私隱度咧就特別高嘅。咁嚟到呢一邊咧，佢係一個小小嘅工作平台，咁啊望嘅景觀咧都唔同㗎。大家睇完覺得點樣呢？係咪覺得好靚啊？咁如果你哋想要知道更多嘅動向同埋資訊，或者其他嘅資料，都可以聯絡我阿 Ken 㗎。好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